其實咳血咧有好多其他原因嘅，唔係淨係因為一定係肺癌嘅，可以有其他病都會令到你咳血嘅。咳血咧，其實係講啲血咧係由個上呼吸道啦，或者有個肺嗰度咧，我哋咳咗出嚟嘅。吐血就唔同啦，我哋好多時話有食道啊，有個胃咧嘔咗出嚟嘅。咁就至於咳血咧，我哋就講佢哋咳出嚟嘅會係血塊啦，或者血絲。咁有啲咩病同有關係咧？有肺炎啦，有肺癆菌啦，又可以係癌症，又可以係因為有感染喺個上呼吸道。另外嘅咧就係可能有嘢啃親啊，整損咗個喉嚨啊，或者整損咗上呼吸道。咳損喉嚨其實係一個好短暫嘅傷害嚟嘅啫，咁應該會好快好返嘅。咁好少會話咧不停咁樣會重複咁樣去咳損喉嚨。如果長時間持續都會有咳到有血絲出嚟嘅，我哋擔心同個肺其他個病有關係咯。好多人好多時長期嘅可能有支氣管擴張啊，或者有肺癆病，咁應該早啲睇醫生。咳血嘅時候真係會有即時嘅生命危險嘅，睇下你究竟咳幾多血，同埋啲血究竟係幾濃咁樣走出嚟嘅。因為如果真係嗰個肺裏邊一條血管係真係破損咗，而噓聲湧啲血出嚟，可以將成個肺浸住咗，你係唞唔到氣，係即刻窒息，係應該馬上要睇醫生嘅。當我哋咳血嘅時候，好多時我哋都會先做咗個影像嘅掃描啦，睇下有邊一度出血啦。咁究竟出血嘅時候咧多唔多，影響我哋喺個肺裏邊嘅範圍有幾大？咁跟住我哋好多時就會攞啲痰去驗下，會有咩因素去咳血。另外我哋就會咧好多時，如果真係要止血嘅，可能真係要做到氣管鏡去止血，或者有啲好緊要嘅要做到手術。咁而家呢個新嘅科技，我亦都可以去到 X 光嗰度咧，幫你做咗一啲咧，我哋講嘅微創喺嗰個導管度入去咧，將嗰條真係出血嘅肺血管咧，可以堵塞咗，希望可以止到血嘅。